自己嗰陣時都係啱啱做緊麥當勞嘅。退化性關節關節炎係啦，跟住咁我呢度痛啦，跟住扯到呢度一肋都痛，跟住我痛到隻腳唔你聽埋佢講嚇，我唔中意人哋中間插口嘅。行都行唔到㗎。直頭我話行下，即係因為我喺公司麥當勞係樓面嚟，嗰邊行嚟行去㗎嘛。我要同經理講話，我唔得啦，我隻腳好痛，我要翻去休息。即係直頭係工作冇工作能力㗎。跟住我心諗死啦！我咁後生40零歲就喪失呢個工作能力，咁我點算呢？咁我又好幸運遇到我上線啦，咁啊介紹我用呢個雲朵機啦。我用咗之後，用咗唔夠1個月到已經停晒我啲必理痛啦。嗰時一日食4粒必理痛都唔得啊，都係痛啊。1個月就可以停晒咯喎，你幾犀利？大約唔夠1個月已經停。嚇3個禮拜到，真係好厲害。係咯。以前睇醫生啊，睇物理治療都未必得，係咪？係啊。就呢物理治療師都有教我做物理治療，但係都